咁今次咧，佢玄關位咧去到廁所嗰邊咧，咁又鋪咗隻特色少少啦，咁啊鋪咗隻六角磚嘅，咁呢我哋就會做防水㗎啦。咁淋浴位置咧，我哋一般咧都做夠1.8米高㗎啦。咁有時有啲客人就想要求高啲啦，就做夠2米嘅。好啦，咁今日咧就翻到嚟安達臣啦、安盈苑呢個單位啦。咁好啦，咁大家見到咧，其實都當緊個地台㗎啦。咁咧，我哋咧一般咧都係全部做硬底嘅，當好晒個地台，跟住咧之後先再鋪磚嘅。咁啊，呢個做法就我哋公司係咁樣做啦，就做硬底㗎啦。咁啊，一般有啲做乾濕沙底咧，咁嗰啲我哋就唔做㗎啦。咁呢個單位咧，做硬底啦。咁呢個咧廳房位置咧，咁我哋今次就唔係鋪磚嘅，咁我哋咧就會鋪SPC 嘅石塑板。咁佢去到個玄關位置咧，咁咧佢就會鋪翻磚，咁啊入翻廚房位嘅。咁今次咧，佢玄關位咧去到廁所嗰邊咧，咁又鋪咗隻特色少少啦。咁啊鋪咗隻六角磚嘅。咁呢隻六角磚咧，佢有幾隻花紋、幾隻 pattern 嘅。咁就會由廁所門口啦，可能中位啦，咁啊打斜去到個門口位，跟住咧廳房位置嗰邊咧，咁就會鋪翻個石塑板嘅。咁啊，見六角磚咁啊，一路鋪到入去廚房㗎啦。嗱，咁廚房位置咧都打晒餅仔，都起晒柱頭位㗎啦。咁咧，大家可能望到啦。咁啊，廳房位置咧，你見到啦，佢會高咗級嘅，係啦，同條柱頭位會高咗級嘅。咁其實咧，因為咧你鋪磚咧，其實要個厚度嘅，因為我哋當完英泥沙之後咧，會黐膠沙啦嚟砌瓦仔啦。咁咧瓦仔一般咧就會高過個石塑板嘅。咁我哋為咗追貼佢啦，即係冇氣級啦。咁啊個柱頭位就撳低咗少少，係啦。咁啊當平咗之後咧，跟住鋪瓦仔墊翻起去，咁到時咧就會平嗰個磚平個石塑板位㗎啦。你可以望到嗱，咁啊黐埋瓦仔咧，碰見石塑板埋去咧，咁就唔會起級㗎啦。好啦，咁講完個地台啦，咁啊一般大家最關心個浴室㗎啦。咁浴室咧，我哋一般做法都係咁樣㗎啦。收窄個浴室門係啦，咁啊通常喺呢一邊咧就會起翻個牆身。咁你預啦，呢個位置咧大約有7至8寸左右嘅，係啦。咁啊收窄個門啦，咁令到咧個浴室咧咁啊可以呢度一辣櫃，咁啊可能高低級啦，即係撇翻少少斜角。咁呢個窄身呢個位咧有7至8寸咧。咁其實你夠擺晒啲清潔用品喺個櫃裏邊㗎啦。咁啊拋翻個斜邊啦，咁又去翻個面盤嗰邊。咁呢個單位咧，呢個客人咧，咁啊將個洗衣機咧，其實都會擺埋喺浴室嘅。所以你見到啦，會有個洗衣機嘅去水喉啦，跟住面盤嘅去水喉啦，同埋個地去水嘅。好啦，咁我哋一般咧就當好晒個牆身啦，四邊牆身都當好晒啦。跟住我哋就會做防水㗎啦。咁淋浴位置咧，我哋一般咧都做夠1.8米高㗎啦。咁有時有啲客人就想要求高啲啦，就做夠2米嘅，係啦。咁我哋防水咧就做夠3浸㗎啦，係啦，全部用西卡107料。咁啊，其他位置咁我哋就做2尺高嘅，咁地台啦、牆身啦，全部都係油3浸㗎啦。咁咧油完3浸，咁啊等佢乾啦。咁我哋咧就會開始養水試水㗎啦。咁啊試一日一夜啦。咁我哋放咗水之後咧，我哋會 mark 位置嘅試水線，係啦。咁我哋乾濕地台都會試水㗎啦，
即係濕地台，即係個企缸位置啦。咁乾地台就係個座廁啊、面盤櫃啊嗰邊嘅。咁我哋乾濕地台都會試水嘅，係啦。咁啊，見到乾地台有試水先啦。咁另外濕地台呢邊係啊，即係企缸入邊，我哋都會有試水線嘅，係啦。咁如果又話有滲啊、有漏啊，咁基本上一晚咧個地台都乾咗㗎啦。好啦，咁個熱水爐位咧，大家可能見到啦。可能見到個冷熱水同埋個喉嘴位咧，可能比你原積咧嗰個會點解可能會高咗啊？咁我哋一般嘅做法咧，咁啊將條冷熱水同埋嗰條煤氣喉就基本上都一定改高佢㗎啦。咁啊主要原因咧就係到時咧個熱水爐裝翻之後咧，咁呢3支香咧，呢3條喉咧，咁啊俾個爐個殼咧就會遮翻晒，咁啊見唔到呢3支香呢3條喉㗎啦。好啦，咁啊過咗幾日啦，就翻到嚟安達臣安盈苑呢個單位啦。咁上次咧仲同大家講緊個門口個六角花磚啦，跟住咧同埋浴室咧就試緊水嘅。咁我哋而家咧就同大家望一望咗個浴室先啦，因為浴室都已經鋪好咗個磚㗎啦。咁我哋咧首先望一望個浴室先啦。咁大家見到啦，個磚色咧就同我哋上次個單位高雲苑咧，其實咧都係同一隻顏色嚟嘅，都係隻米白色嘅柔光磚啦，係啦。咁啊呢個位置咧就會係個面盤櫃加個洗衣機位嘅。咁我哋個中空位置咧就做咗一個300嘅花磚，係啦。佢咁啱攞呢個中空位，咁我哋件磚咧就對開，係啦。咁啊個深色嗰個菱形位咧就喺正中間嘅啦，係啦。咁啊見到啦，咁下邊有個機仔啦。咁其實咧個面盤位咧到時咧會喺呢個位嚟嘅，係啦。坐咗少少上去個洗衣機位就喺呢個位置嚟嘅，所以見到個冷熱水啊同埋洗衣機個來水咧都會喺呢一個位置喺個櫃裏邊遮住咗㗎啦。咁啊去水直接落啦，咁啊經翻下邊地下咁啊去翻個去水位。咁呢個流窿呢個位置咧就係會擺翻個洗衣機嘅，係啦。咁啊直接條去水喉就喺牆身呢邊走，係啦。見到呢邊有個窿嘅，直接牆身呢邊走，咁啊經牆身就去翻個去水位㗎啦。好啦，咁啊望真啲啦，呢度就係個面盤櫃個位置，後邊有洗衣機嚟，即係隔離就洗衣機嚟㗎啦，係啦。咁啊座廁啦，個企缸位置啦，咁同跟翻原則一樣嘅呢個單位。咁呢個咧就係做翻個鑽石型個企缸啦，跟住個座廁位啦。咁啊鋪好晒磚。好啦，咁再嚟望一望廚房啦。咁廚房個牆身咧，即係見光個牆身啊。咁就同浴室一樣㗎啦，都係鋪翻同一隻色，係啦，都係隻米白色嘅啞光磚啦、柔光磚啦。咁啊，中空位置咧，我哋咧到時會貼翻塊珐琅板嘅，係啦，貼翻塊珐琅板。咁啊，到時再拍俾大家睇啦，點樣再黐塊珐琅板落去，咁啊點樣攞數？係啦，因為通常呢啲位都有孖蘇啊或者單蘇位，咁到時仲再同大家講點樣攞數啦。好啦，咁再望一望地下啦，咁地下位置咧就鋪咗個六角嘅細磚啦，六角嘅花磚啦。咁佢有3隻色嘅，有隻淺好淺嘅灰白色啦，咁有隻灰色，咁同埋有隻3色磚咁樣嘅，係啦。咁一路由玄關一路就入到廚房㗎啦。跟住出翻去玄關位啦。好啦，咁樣上次同大家講過啦，就會
撇翻個斜角，咁啊但係唔係直劏嘅，咁啊留翻個狗牙邊啦。咁到時咧呢個單位咧就會鋪石塑板嘅，係啦 SPC 嘅石塑板，咁我跟翻個磚罅，即係個狗牙位，咁啊石塑板就逐件劏噶啦。好啦，咁上次咧就同大家講過啦，話件石塑板咧就直接碰個六角磚嘅。咁咧今次咧我哋就唔落不鏽鋼邊啦，因為落個不鏽鋼邊咧，咁就會其實都有條分隔線都幾唔好睇嘅。咁我哋啦，所以我哋做泥水之前咧，特登咧攞咗件樣板俾師傅咧，就現場碰住嚟鋪磚，咁樣咧就點樣都唔會起級啊，或者有剪口噶啦。咁好啦，到時見石塑板咧就會咁樣，係啦，咁樣起級，咁啊石塑板就逐漸界啦。咁咧大家可以望下啦，咁其實碰晒埋去咧，個高低級咧就真係冇咁滯噶啦，摸落去咧就平噶啦，其實係啊。好啦，咁今日安達臣安盈苑呢個單位咧，就同大家睇住咁多先啦。咁之後咧，鋪石塑板啊、裝傢俬啊，會再出片俾大家睇嘅。咁大家有咩問題咧，就記得留 comment 俾我哋啦。咁同埋 CLS 咁啊 like 啦、comment 啦、share 啦、subscribe 我哋 channel。